媒人利是喎，係喎。講數，吞後。阿峰記住，阿峰。阿峰最後應該而家差唔多尾聲啦，多謝各位來賓今晚咁賞面光臨小弟嘅婚宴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。特首話齋咩啊？做呢份工係咪啊？做呢份工煲呔、圍巾、煲呔佢嚟啊！煲呔。嚇？呢位。煲呔。頭先有乳豬，有冇乳豬啊？扮乳豬。尖沙咀。尖沙咀啊！尖沙咀好難扮喎，尖沙咀。其實唔到啊！嗰日我介紹邊身風俾家新姐，好老實講，我想呃餐飯嘅啫。嗰餐飯就金啦，750蚊。750梗係唔係啦？你係咪有送你貼啊？幾多啊？係咪好似1200蚊啊？邊有1200蚊？原來1200減750幾多啊？我俾咗啲利是你啊！收翻。大個仔啊！費事喊啊！今晚喊啊！多謝阿邊真係。交落，唔係喎。唔係嗱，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咧，應該係去之前，我同你好似巡視業務，即係睇下邊間日本係日本料理，日本料理比較抵、比較便宜，係cheap嘛，跟住喺清真寺出邊，齋戒月嗰日，有冇多啲咪先？跟住好似係齋戒月嗰日，跟住我哋。唔係，我哋都6點，其實7點食飯嘅，但係我哋7點半到，唔係6點到啊！我記得6點到，跟住我同佢掃一場亞視嚟到，唔使啊！阿嘉樂阿嬌雲，亞視嚟到，跟住就睇下邊間比較 OK，啲嘢算過得去，價錢又咁樣，又 OK，啲嘢又咁樣，油麻地嗰啲，跟住就即係好似我哋嗰啲咁高質素嘅。跟住價錢又 OK 嘅，殺曬啲客嘅，係啊，殺曬啲客嘅，殺曬啲客啊！好似大家睇唔明佢哋講乜嘢啦。咁我哋咧，不如咧就飲杯啦。佢哋冇杯嘅，佢哋假嘅。今日我揸住個杯嘅。阿傑話要同 Hilda 飲杯 ，Hilda 我去啊！我哋公司嘅女神 Hilda 可唔可以企起身？Hilda，等先，轉個圈，Hilda，我哋女神，呢位女神 Top Choice 女神，阿傑就上咗好耐，但係其實阿珊小姐起身。阿偉傑，唔好話我唔醒你啊，大佬！你介紹咗加薪俾我識，我都要幫你鋪橋搭路。嗱，你自己睇自己做飯啦。嗱，兩位，嗱，你揀得到邊位嘅，咁就係咪先？我要晒。唔係，冇住。今晚嗱，我就喺Gateway酒店嗰間房，你唔介意嘅，我可以俾你住。就我哋送去拋去，多謝大家。OK， 各位飲杯 ，OK， 飲杯，各位多謝晒，多謝各位多謝。